好，好，準備，搞掂未？3、2、1，拎晒啲嘢未？搞掂啦嘛。好啦，嗱，咁今日咧，我哋會講呢份嘅，係啦，講呢份啦。咁今日我哋本身會講 metal 嘅嘢先啦，大概講翻啲 concept 先啦。咁 metal 嗰課咧，基本上啲嘢咧都講多嘅，咁但係多還多啦。呢一課基本上希望大家知道啲主線基本上都係關啲 equation 事嘅啫。係啦，都係講翻啲 equation 先。咁好啦，咁我哋呢個 metal 咧，大圍嚟講啦，基本上有2/3咧都係關於 metal 嘅 reaction 嘅。咁做乜咧？第一件事就係話，究竟 metal 點樣去 extract 嘅咧？咁樣係啦 ，metal 點樣 extract 嘅咧？基本上有3個方法嘅，3個方法。咁呢3個方法咧，一陣去翻份督史嗰度就知發生咩事啦。咁呢3個方法啦，都會令到 metal oxide 同埋 metal sulfide 是但一隻啦，會變翻做 respective 嘅 metal 嘅。得唔得？呢個係第一條 reaction， 由 metal 嘅 compound 變翻做 metal， 得唔得？呢係第一個。第二個啦，就係話好啦，除咗嚿 metal 之外，即係之後啦，咁嚿 metal 會點做 reaction 咧？基本上有4隻嘅。第一隻就係同 oxygen 做嘅 reaction， 即係出 metal oxide 嗰個啦，出 metal oxide 嗰個。第二個就係同水或者同 steam 做嘅 reaction。咁希望一陣呢個希望大家留意啦，因為呢一個都唔知點解好多人會錯㗎。錯咗少少無聊嘅嘢啦，呢個希望一陣睇翻啦。跟住就係 metal 加 acid 嗰個 metal 加大率嘅 hydrofluoric acid 或者大率嘅 sulfuric acid 啦。最後一個啦，就係唔知點解大家個 awareness 都好低嘅，就係同 metal ions 之間嘅 displacement reaction， 得唔得？咁呢兩個大家都成日錯嘅，咁希望大家留意啦，一陣我會再講噶啦。好，如果過埋呢一度之後啦，咁基本上呢一課咧都過咗2/3啦，剩翻嘅就係呢一 part 啫，就去到 metal 嘅 corrosion 啦，就去到 metal 嘅 corrosion。咁 metal 嘅 corrosion 咧，基本上你要知關於兩隻 metal 嘅啫，關於 iron 嘅 Fe 同埋 aluminium 嘅 Al 啦。咁好啦 ，iron 嗰度咧，基本上你要知幾樣嘢。第一件事點樣發生 rusting， 第二件事就係點樣會令到個 rusting 快咗，第三點樣會可以預防到 rusting， 得唔得？嗱，點樣令到個 rusting 快咗？呢一個即係 for MC 嘅啫，但係唔關呢一個點樣 prevent 個 rusting 咧，就唔該留意啦，就唔好錯佢嘅 underlying principle 啦，同埋佢嘅即係佢嘅 underlying principle， 同埋佢有各自各唔同嘅 disadvantages 嘅，即係佢各自各嘅缺點嘅，希望大家留意啦。跟住 aluminium 啦 ，aluminium 大概要知道點解 aluminium 會 corrode 咗。但係 aluminium corrode 咗之後咧，佢本身原來係會更加好啲嘅，所以就有個方法叫做 anodization， 係啦 ，anodization of aluminium。咁係乜嚟嘅咧？咁希望一陣就成日講啦。咁我哋一講咧就講到去第一隻先啦，就係 metal 點樣 extract 出嚟啦。咁我哋一去到第1頁第3張 slide 啦。第1頁第3張 slide， 咁嗱，第1頁第3張 slide 做咩咧？就話俾你知道究竟 metal 係點樣 extract 嘅咧咁樣。嗱，金咧就係最簡單嘅，純粹靠 physical method 嘅啫。咁斷估都唔會問金嗰個啦。咁一去到第4張 slide 啦。嗱，留意啦，呢個係第一個方法 ，three methods 嘅第一個方法，記住個名係啦 ，heating alone 啦，得唔得？個名即係如果要 extract silver、mercury 嘅 compound 嘅話 ，silver 或者 mercury 嘅 compound， 第一個方法就叫做 heating alone， 得唔得？好，第二件事就係話啦，嗱，知道咗個 term 之後，你就要知道嗰啲 metal compound， 即係 metal oxide 或者 metal sulfide 係點樣變做 metal 嘅，得唔得？咁點樣知道咧？咁樣睇翻先啦，就話第4張 slide 都係嗱，如果係 metal oxide 嘅話，嗱留意啦，如果係 metal oxide 嘅話，燒佢啫變成 metal 加 oxygen 啦，係啦 ，metal oxide 純粹燒佢啫，就會變成 metal 加 oxygen 㗎啦。咁呢個係第一隻嘅 equation 啦。假設如果你驚自己唔記得嘅話，即係驚自己唔記得 silver、mercury 係咩嘅話，通常習慣上咧，大家會習慣記翻條general 嗰條 equation 先嘅，即係而家你見到粗體字嗰個 metal oxide 變做 metal 加 oxygen 呢條，通常習慣記翻呢一個先。跟住到你考試嘅時候，你就塞翻落去啦。metal oxide 會變做 metal 加 oxygen 喎，咁 silver oxide 就自然會變做 silver 加 oxygen 啦。mercury 2 oxide 就自然變做 mercury 加 oxygen 啦。咁純粹by substitution 咁塞入去嘅啫。通常啲人會咁記嘅，睇下會唔會方便到你啦，得唔得？好啦。咁如果係 silver oxide 做例子啦，假設係 silver oxide 嘅話，
silver oxide 就會變成 silver oxide 啦。咁呢講咗啦，我是但寫條式出嚟啦。silver 變成 silver。我諗個 flowchart 應該大家想抄嘅都抄咗啦，一陣會刷嘅啦。嗱呢一條我想提幾樣嘢啫。第一件事，點解特登要講 silver oxide 咧 ？silver 記住，唔知大家記唔記得 iron 係幾多正幾多負啦？好多人都成日覺得 iron 通常都係二正啦。通常 transition metal iron 例如 Hg 係二正嘅 Fe 二正嘅，鋅二正嘅 nickel 二正嘅，但係你哋學咁多隻嘅 transition metal iron， 唯一一隻帶一個正嘅係得 silver 啫，得唔得？唯一一個帶正嘅係得 silver 嘅啫 transition metal 嗰度，所以唔好再寫 AgO 啦。雖然你有 HgO 亦都係 MgO， 但係 Hg 係 Ag2O 嘅。得唔得？所以唔好漏咗2啦。你漏咗2嘅話，你砌條電圈都會錯到乜咁噶啦。得唔得？此其一。第二件事，仲係有人係好唔知係大家大頭蝦定點樣啦，唔記得咗去到呢一度，以為好嘢砌到啦，好好啊，但係唔知點解砌漏咗啲嘢㗎，都未 balance。咁希望大家記得啦。就係咁啦。4個 Ag 好條。得唔得？呢個第二件事。第三件事就係有人會問啦，死啦！我寫 equation 嘅時候，究竟幾時要寫 state symbol 咧？咁仲係有好多人會問呢個問題嘅。嗱，如果你驚自己個 state symbol 錯嘅話，聽住啊！如果你驚自己嘅 state symbol 係錯嘅，我就建議你唔好寫啦。呢個第一件事。好啦，咁你聽完之後唔係喎，我記得係有曾經有人同我講過話寫 equation 一定要寫 state symbol 嘅喎，係。第8課係啦，即係 MCWT 嗰課 enthalpy 嗰課，係得 enthalpy 嗰課係講到明強制要你寫 equation 一定要寫 symbol 嘅啫。其他情況之下，除非佢講到明，係啦，除非佢講到明，即係要你寫 write an equation with state symbols 嘅話，除非講到明呢一句嘅啫，唔係就唔使諗啦。此其一。第二，如果佢俾條 equation 你係暗碼底話咗俾你知呢條 equation 值2分嘅話，其實都暗示咗俾你知道係要寫 state symbol 㗎啦，得唔得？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你自己諗清楚，究竟使唔使寫 state symbol 啦？其實好多個提示話咗俾你知啦。OK， 就係咁。跟住繼續錄啦，去到第5個 slide 嗰度啦。嗱 ，silver 同 mercury 我哋之前都講咗係 heating alone， 但係留意啦，如果係 metal sulfide 嘅話。metal sulfide 嘅話咧，佢哋玩法有少少唔同㗎。首先搞清楚一樣嘢啊 ，metal sulfide 係佢留意呢個叫做 metal sulfide。呢一個叫 sulfide。呢3個唔好搞錯先啊，拜託。而家我哋做嘅只係做 metal sulfide 嘅 reaction 啫，得唔得 ？OK， 咁好啦，發生咩事咧？我哋照睇翻啦，就係話，如果 metal sulfide 嘅話，佢就唔係咁順攤，就咁拆開變成 metal 加 sulfide， 係冇呢件事嘅。冇 metal sulfide 變 metal 加 sulfide 嘅 metal sulfide 基本上都要照做翻 reaction， 要預翻 oxygen 㗎，留意係要加 oxygen 嘅，加 oxygen 變翻做 metal 加 sulfur dioxide，咁啊 general equation 記啦 ，metal sulfide 加 oxygen 變成 metal 加 sulfur dioxide。咁好啦，留意啦，呢個我特登寫條 equation， 今次我用 mercury 2 sulfide 做例子嘅 mercury 2 sulfide 啦。加 oxygen 啦，就變成 mercury 加 sulfur dioxide 啦。呢個就唔使 balance 嘅，啱啱好。OK， 嗱雖然 oxygen 都係幫咗手㗎啦，雖然都係幫咗手，但係真正嚟講，你呢個 mercury 2 sulfide 係冇加到任何其他嘢㗎嘛，即係你唔會無啦加 carbon 啊嗰啲㗎嘛，所以呢個動作依然係叫做 heating alone 嘅，得記得第一個名嗰個 ，OK， 搞掂。
好，咁大家寫埋先。好，應該差唔多啦。第二隻，查先。第二隻啦，嗱，第二個方法就係過咗 silver 之後，即係過咗 silver mercury 之後對上嘅4隻，對上嘅4隻 copper、lead、iron 同鋅呢4隻，基本上唔可以再靠住 heating 嘅呢個方法㗎啦。今次第二個方法 heating with carbon 得唔得？第二個方法叫做 heating with carbon。如果你自己唔習慣嘅話咧，可能大家會聽過第二個名叫 carbon reduction， 同 heating with carbon 係相通嘅，得唔得 ？heating with carbon 同埋 carbon reduction 係相通嘅，咁睇下你自己中意記邊個啦，冇乜所謂嘅呢個位，反正兩個都啱㗎啦。OK。同翻啱啱一樣啦，我哋都會分開 metal oxide 同埋 metal sulfide 一齊咁樣分開，即係 sorry 一齊分開點講咗，應該話分開咁睇嘅，係啦，分開咁睇啦。咁睇翻 metal oxide 先啦 ，metal oxide 加翻 oxygen sorry 加 carbon 啦 ，metal oxide 加 carbon 就會變翻做 metal 加 carbon dioxide 啦，好簡單一步嘅啫，第一步，咁都係條 general equation 啦。咁我特登用翻呢個 copper 2 oxide 嘅例子啦 ，copper 2 oxide。加 carbon 啦 ，copper 2 oxide 加 carbon 變成 copper 加 carbon dioxide。咁斷估大家唔會錯 carbon dioxide 㗎，咁 copper 2 oxide 都冇乜嘢好錯啦，係咪 ？balance 翻佢就 OK 啦。我係捉滿咗嗰班人，好啦，繼續咁翻嚟呢度啦。咁呢度啦，兩個 CO 加，即係個 carbon 變成兩個 CO 加 CO2 啦。OK， 應該冇乜問題啫。好，跟住去到後面嗰個啦。今次都係要用翻呢個 metal oxide， 不過我今次用 iron 3 oxide。嗱 ，iron 3 oxide 加 carbon 啦，都係會變翻做 Fe 嘅，得唔得？依然係會變翻做 Fe， 再加 carbon dioxide。嗱，留意啦 ，Fe 呢樣嘢咧喺呢一課，即係 iron 啊，喺呢一課裏邊要小心。除咗 corrosion 嗰課要小心之外，更加要小心嘅係佢會變成乜嘢？係啦，佢會變成乜嘢？嗱，呢一度就好順派嘅啫 ，Fe3 正變翻做 Fe。但係一陣做 reaction 即係 Fe 變其他嘢嘅時候咧，就一陣要小心啦。一陣我會提一提大家嘅。好，咁呢個照 balance 㗎啫，3個 O， 咁 CO2 自然要3個啦，3個 carbon 啦，3個 carbon， 3個4個 ，OK， 啱啊。好，跟住啦，就到第8張 slide 啊，第2頁嘅第8張 slide 度啦。咁好啦，做咩咧？跟住就到 metal sulfide 啦。嗱 ，metal oxide 就好簡單嘅啫，純粹加 carbon 一調色過，咁個 carbon 咧就會搶咗人哋個 oxygen，變翻做 carbon dioxide 㗎啦。但係留意 sulfide 嘅時候啦 ，sulfide 嗰度要做一個動作先嘅。第一樣嘢就係 metal sulfide 要同 oxygen 做咗 reaction 先嘅，變成 metal oxide。再加 sulfur dioxide， 呢個係第一條式。第二條式就係 metal oxide 先至再同 carbon 做 reaction 變成 metal 加 carbon dioxide。兩條式係要分開寫嘅，千祈唔好懶就諗住一條式啦咁樣，千祈唔好啊！真係要俾兩條出嚟嘅。OK， 所以到時如果有類似咁嘅問題嘅話，佢到時都會叫你 Rice equations 㗎，有 S 嘅，得唔得？所以到時兩條式一齊寫啦。咁而家你見到啦，就係話鋅 sulfide 嘅話。係啦，就用翻樓下嗰做例子啦。鋅 sulfide 遇到 oxygen 嘅時候，變翻做鋅 oxide， 再加 sulfur dioxide 嘅話，都係最好做法嘅啫。鋅 sulfide 加 oxygen 變成鋅 oxide 加 sulfur dioxide。嗱，呢個順便講埋啦，就係話
如果你要 balance equation，balance 條咁嘅 equation 嘅話咧，點解我特登要抽呢一條出嚟咧？就因為呢條同之前嗰幾條相對地嚟講係難少少嘅。有咩特別咧？就係話你會見到個 reactor side 個 O 啦，會變成兩嚿 O 㗎，會變成 product side 兩個 O 㗎。咁 balance 嘅時候，拜託啦，千祈唔好 balance O 先，千祈唔好 balance oxygen 先，唔係嘅話你就會賴嘢㗎啦。係啦，你 balance 嘅時候就會好難頂㗎啦。咁好啦，點做啊？咁就唯有 balance 咗升同埋 S 先啦，即係收翻嗰先啦。咁升嘅你見到啦，1:1啦，1:1冇事啦，即係 balance 咗啦。呢個 S 都係1:1啦，都齊咗啦。剩翻嘅即係呢三個 O 咧，呢三個 O， 呢三個 O 有咩特別咧？你見三個 O 呢邊就唔夠 O 啦。嗱，純粹用住份數第一頂住檔先啦。咁你發覺到而家就啱晒啦。咁啦，你會發覺到三個 O 齊晒啦。不過喺我做 metal 嘅時候，通常我哋好少寫份數噶嘛，乘翻個2俾佢咯。最後就變成2個升收埋加3個 O2， 就變成2個升 oxide 再加2個 SO2 啦。得唔得？就係咁。嗱，都係嗰句啦，提翻大家寫 equation 嘅時候，喺 balance 嘅過程裏面，講真，我會寧願你一開頭揾咗份數嚟去 balance， 揾翻個即係寧願你中間嗰幾步用翻份數嚟幫手，好過係你用 LCM 嗰啲方法啦，即係好過你純粹by inspection 逐個砌，咁呢個會相對穩陣少少嘅。建議大家砌 equation 嘅時候，最後乘翻即係將個份數乘翻個整數，呢個方法都相對地易啦。係咪？我諗住大家智慧應該搞掂嘅。咁好啦，嗱呢個係第一個 step 啫。但係第二個 step 點解特登冇寫到咧？就因為第二個 step metal oxide 加 carbon 變翻咗 metal 加 carbon dioxide，其實咪即係之前嗰幾步，即係之前講 metal oxide 嘅 reduction 啫嘛，咁應該都唔係好難啫。係。好啦，去到呢一度已經講咗2個方法啦 ，heating alone、heating with carbon 都講咗啦。剩翻最後一個就係第9張 slide 啦。第9張 slide 即係頭5隻啦 ，potassium、sodium、calcium、magnesium 同埋 aluminium 5隻。咁呢5隻嘢做咩咧？咁就係平時大家知道係做 electrolysis 嘅。咁好啦，留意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同人講係做 electrolysis 嘅話咧，係一定俾人打交叉嘅。原因因為你做 electrolysis 嘅時候，究竟你用乜嘢嚟做 electrolysis 咧？咁樣 AQ 啊，定係 L 咧？咁樣講翻清楚啦。第9張 slide 嗰度。嗱，留意啦，我呢度特登留咗個位俾你嘅，希望各位啦。如果有人問你點去 extract aluminium oxide 或者 sodium 嘅乜嗰啲嘅話，你要講嘅唔係就咁寫 electrolysis 咁簡單，係要話俾人知係 electrolysis of molten compound。要做嘅係要將嗰樣嘢煲到變成 liquid state 先至好做 electrolysis， 得唔得？就係咁啦。用呢個做例子 ，aluminium oxide 加就咁變成 aluminium 加 oxygen 點計法？咁好簡單啫，純粹照砌啫。呢邊2個 Al 啦，呢度3個 O， 呢邊2個 O， 乘翻3個2俾佢啦，咁齊晒啦。跟住成條式乘翻2，得唔得 ？OK， 會唔會太快？3、2、1，好，應該 OK 啦，係咪？剩翻嘅第10同埋第11都係講呢樣嘢啫，都係講 magnesium oxide 變成 magnesium 加 oxygen 啦 ，potassium oxide 變成 potassium 加 oxygen 啦，照砌嘅啫。OK， 就係咁樣啦。3個方法有冇問題 ？OK 啦，好，跟住我哋會去嘅就去到第12張 slide 啦。嗱，第12張 slide 講啲咩咧？嗱，呢度暫時飛咗 equation 啲嘢唔講住啦。今次我哋會講嘅就係講個 metal 嘅 use 嘅。咁 metal 嘅 use 咧有咩特別咧？咁樣嗱，如果大家仲記得 metallic bonding 咧，我哋有講過 metals 嘅 general property 嘅，例如導電 OK 啦，導熱 OK， 導電 OK， 跟住ductile、malleable 4樣嘢啦，4樣嘢講晒嘅。咁好啦，
但係除咗呢4樣 general 嘅 property 之外，咁其他嘅 metal 會唔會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咁樣就睇翻第13頁同第14頁啦。咁就各自各話咗俾你知道佢哋有咩特別嘅。咁好啦，大概講到第13頁先啦。第13頁同埋第13張 slide 同埋第14張 slide 基本上只係 for MC 嘅啫，係啦，即係 for MC 嘅啫。如果你唔夠時間溫唔切唔想背嘅話咧，呢一度我係會一聽點嘅，係啦。如果唔夠時間嘅話，呢版就唔好睇啦，係啦。但係當然，如果夠時間嘅話，你充得幾多得幾多啦，係啦。咁純粹提翻俾你知道，有啲位大概記得，至少你知道高同 silver 令㗎嘛，閃令㗎嘛，所以通常用嚟做珠寶啊嗰啲咁嘅嘢啦。Tungsten 唔使講啦 ，Tungsten 基本上都係用嚟做個 filament 嘅啫，通常嚟做鎢絲燈膽嗰條嘢啦。Copper 導電嘅 ，Copper 同 Silver 都係出名導電㗎，不過 Silver 導電係導得好多嘅，所以你見到啦 ，Copper 係用嚟做 electrical wire 呢個冇乜爭議啦。但係留意就係 Silver 係用嚟做 electronic components 嘅，即係用嚟駁住 wire 同 wire 之間嗰條嘢㗎，電線同電線之間嗰嚿嘢就係靠 Silver 嘅。咁提翻兩樣嘢都識得導電啦，跟住13張 slide 啦。Aluminium 同埋 titanium 呢兩樣嘢都係輕嘅，不過 titanium 嘅 cost 出名係貴嘅，所以你見到啦 ，aluminium 係輕啦，所以通常都係用嚟做飛機啦，或者係用嚟做鋁槍啦，都係靠住 aluminium 嘅。但係如果係想更加輕而係 afford 嗰個 cost 嘅話咧，就只能夠靠，即係只能夠係太空船先得啦。咁啦 ，titanium 係用嚟做太空船嘅呢個啦。剩翻嗰兩隻啦就係 iron 同 tin 啦。iron 硬嘅係啦，但係佢要有印象就係咁多隻 metal 硬嘅 metal 啦 ，iron 都算係數一數二地硬㗎啦。所以咁嘅時候 hard and strong 係 iron 嘅特色，所以咁嘅時候佢係用嚟做呢個橋啦、船啦，但係唔好太擔心佢嘅 resistance to corrosion 呢個問題啦。佢係出名易 corrode 嘅，所以你見到 reason 嗰度我特登冇寫到佢咩 resist to corrosion 呢啲嘢㗎啦，得唔得？最後一個就係 tin 啦 ，tin 好明顯啦。平時大家成日講 tin plating 啊嘛 ，tin plating 就係靠住佢嘅啫。OK， 就係咁。好，喺度。好啦，跟住啦，去到第14張 slide 啦。嗱，去到第14張 slide，純粹提一提大家。好啦，大概知一知 metal 咧本身係 finite source 嚟嘅，會用盡嘅。咁有咩方法去解決佢啊？4樣嘢啦，係啦 ，reduce、replace、reuse 同埋 recycle， 大概知一知得㗎啦。呢度我都係會一聽點嘅，如果唔夠時間算啦，得唔得？好，跟住一落就去到15啦。去到15嗰度做咩咧？咁樣嗱，如果大家啱啱仲記得嗰個 flow chart 嘅話，呢一度第13.2 reactivity of metals 嗰度啦，我會做嘅，你要知道嗰4隻 reaction 啦，佢嘅 observation 同埋佢嘅 equation 係要知道嘅 observation 同埋 equation， 所以一陣你會見到我係咁講 equation 同埋佢嘅 observation 㗎啦，得唔得？好，咁我哋會入嘅就係會入到呢個15先嘅，得唔得？除咗 observation 同埋佢嘅 equation 之外，希望大家大概有啲印象就係話，究竟個 reaction 係 react 到邊一個 metal 咧？呢個係第3樣嘢，我都希望你知一知嘅，就係個 reaction 去到邊度就玩完咧咁樣。咁去翻第15張 slide 啦，第15張 slide 你會見到第一個 reaction 就係咩咧 ？reaction with air 或者 reaction with oxygen 嘅。點解我特登咁寫咧？就想提翻大家一樣嘢就係話 reaction with air 同埋 reaction with oxygen 咧，基本上咧大家係基本上就梗係唔係共通㗎啦，但係 air 裏面最 reactive 而係最多嘅 gas 就擺喺度係 oxygen 嚟嘅，所以如果有人同你講話而家有一嚿 substance X reacts with air 嘅意思咧，其實已經暗示咗係同 oxygen 有 reaction 㗎啦，得唔得？講多次就係話，如果而家有條題目同緊你講話有隻嘢叫 X 同 air 做 reaction 嘅話，佢已經暗示咗俾你知道佢係同緊 oxygen O2 做 reaction 㗎啦，得唔得？好啦，而 metal 同 oxygen 做 reaction 咧，基本上係由 potassium 開始去到 mercury 嘅啫，去到 mercury。OK， 冇㗎啦 ，silver 冇嘅，係啦 ，silver 冇，金就等等唔使講啦。OK， 咁呢個咧對大家嚟講，佢嘅 general equation 咧都相對地係易記嘅，純粹係 metal 加 oxygen 變成 metal oxide 嘅啫。
metal 加 oxygen 變成 metal oxide， 得唔得？好啦，呢、個冇乜大嘅問題嘅。如果寫 equation 方面，咁好啦，我哋跟住會落嘅嗱 general equation 知道啦噃，跟住我哋會講嘅就係講埋佢嘅 oxidation 啦。oxidation 嗰度要留意嘅，呢一度關於 oxygen 嘅 reaction 嘅 oxidation 咧都頗多下嘅，希望大家留意啦。咁但係未講 oxidation 之前，有人會問啦，究竟我要寫幾多個 oxidation 咧？咁樣第一件事，如果佢同你講即係話叫你 state one oxidation 嘅話，冇爭議啦，寫明 one 啦。好啦，但係最擔心嘅就係話，有人問過，如果條 equation 即係如果有條 question 問你 what can you observe 嘅話，嗱佢冇講數字啦，佢冇講數字咯噃，咁你要寫幾多個咧？基本上你預翻2個至3個啦，預翻2個至3個就夠㗎啦，得唔得？4個都嫌多㗎啦。咁通常都係2個嘅啫，3個太離譜啦。通常即係舊版嘅 past paper 先會問到3個，而佢唔寫數字嘅啫。OK， 此其二啦。3就係話到時佢會話俾你知個分題，即係sub question， 即係例如 A part 叫你寫個即係 write all the observation 咁樣話俾你知2分嘅話，咁你2分都唔會答3嚿嘢啦，係咪？咁啫。OK， 咁大家明啦。咁好啦，大概睇一睇幾樣嘢先，就係話去到第16張 slide 啦，去到第16張 slide。咁我哋呢一度會記幾樣嘢嘅，就話由 potassium 開始，我哋會記得佢嘅 flame colour， 會記得佢嘅 flame colour， 同埋會記得佢 solid 係咩顏色，係啦 ，flame colour 同埋 solid 咩顏色。咁嗱，因為大家對 solid 係乜嘢顏色咧，實在太過唔認識啦，咁所以下堂會有張紙。係啦，會大概希望令到大家記得點記啦。咁好啦，16開始啦。嗱，咁你留意到就係話 potassium 嘅同 oxygen 之間嘅 reaction， 第一件事 flame colour 係 lilac flame 啦，係啦，識串。第二件事冇其他字代替，包括 pale purple 係唔俾嘅，係啦，講到明 pale purple 唔俾 ，purple 唔俾 ，violet 唔俾，只係受 lilac 嘅啫。咁得記得點算個噃 ？solid white solid 嚟嘅 ，solid 嘅顏色係 white solid。OK。好，第二隻第17張 slide 啦。Sodium 啦 ，Sodium 遇到 oxygen 嘅時候出嘅 flame colour golden yellow， 唔受 yellow， 亦都唔受 orange， 更加唔受 red， 得唔得？好啦 ，golden yellow 啦 ，solid 嘅顏色依然係 white solid， 得唔得？好，第三隻就去到第18張 slide 啦 ，calcium 啦 ，calcium 遇到 oxygen 嘅時候出 calcium oxide。留意佢呢個係出 brick red 嘅 flame 嘅，某幾年係試過出 red 嘅 flame colour 係俾㗎，但係當然唔建議啦，轉翻 brick red 嘅 flame colour 啦。solid 嘅顏色依然係白色嘅，依然係白色。好，繼續講啦，跟住去到第19啦。好啦，第19啦，留意就係話跟住去到 magnesium 加 oxygen 嘅時候出 magnesium oxide， 今次 solid 嘅顏色依然係 white solid。留意呢一個位啦，就係 flame colour 嗰度我哋唔準寫 flame colour 嘅。留意啦，寫嘅時候 observation 嗰度我特登間低咗 flame 係唔準寫㗎啦。寫嘅時候只可以寫 white light 或者 brilliant light 嘅啫，得唔得？點解我呢個咁強調唔準寫 flame colour 咧？第一件事 marking scheme 講到明㗎啦，有人試過寫 white flame 係俾人打交叉嘅，得唔得？嗱，原因在於邊一度咧？呢個我順便講清楚啦。點為之叫 flame colour 咧？就係咁。假設而家有嚿嘢，假設呢度有個 Bunsen burner 啦，Bunsen burner 一嚿。而家我黐咗呢度有條 wire 啦，黐咗啲 potassium 喺度嘅。假設啫，可以唔話係啦，大概有印就得啦。嗱，假設有個 potassium 燒佢嘅時候會出 lilac flame，OK。但係假設而家有個 potassium ion 喺度嘅話，佢都會出 lilac flame 嘅話，咁呢個就叫做 flame colour 啦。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只要有嗰隻 element 喺度，只要有嗰隻 element 喺度，無論係 atom 或者 ion 掂到個 flame colour 都會出翻嗰隻色嘅，呢個就叫做 flame colour， 得唔得 ？OK， 但係 magnesium 嗰有咩特別咧？magnesium 嘅特別嘅地方就係 magnesium high 到個 flame 嘅時候，即刻出白色嘅光嘅。
但係 magnesium 異性 hydro 嘅 Bunsen burner 咧係冇嘢睇㗎。OK， 係啦 ，magnesium 異性 hydro Bunsen burner 係冇 flame 㗎，所以咁嘅時候完全係唔符合我啱啱講嘅嘢啦。啱啱講嘅話，只要嗰隻 element hydro 個 Bunsen flame 就會出 flame color 呢樣嘢係唔成立㗎嘛。純粹只係 magnesium 遇到 oxygen 呢個 reaction 實在太勁啦，所以先至放白光啫。所以咁嘅時候呢個叫 white light 並唔係叫 white flame 嘅。OK， 有冇問題 ？OK 嘛，繼續就去到 aluminium 啦。aluminium 遇到 oxygen 嘅時候出 aluminium oxide，solid 嘅顏色依然係白色。嗱頭5隻依然係白色㗎，好順攤。不過去到第21張 slide 就嚟嘢啦。第21張 slide 嗰度開始嚟啦，升出嚟嘅 solid 嘅顏色有啲唔同㗎。凍嘅時候先白色，但係燒熱咗佢嘅時候係黃色嘅，得唔得？熱嘅時候係黃色，凍嘅時候係白色，得唔得？嗱，大家可能會記得，咦唔係喎，我仲記得有一隻都係咁嘅喎，都係熱同埋凍嘅顏色唔同嘅，係啊，就係對落嗰張 slide 啦，23張 slide，第23張 slide，LED 嗰個都係咁㗎 ，LED 如果燒紅咗佢嘅時候，即係燒熱咗佢嘅時候係紅色嘅，凍嘅時候係黃色㗎，得唔得 ？OK， 跟住嗱，你可能會話死啦，啲 solid 嘅顏色咁多點記啊？講真 ，solid 嘅顏色通常都係 MC 嚟嘅啫，係啦，通常都係 MC， 佢唔會特登問你個 oxidation 㗎。點解咧？一陣你睇埋就知啦。去到 iron 啦 ，iron 加 oxygen 變成 iron 2,3 oxide， 留意 iron 加 oxygen 變嘅係變 iron 2,3 oxide， 並唔係變 iron 2， 亦都唔係變 iron 3， 係變中間嘅 iron 2,3 oxide。equation 點寫係咁㗎？嗱，諗清楚啦 ，iron 2 oxide 係咁 ，FeO。iron 3 oxide 係咁 ，Fe2O3。咁呢個 iron 2,3 oxide 咧，純粹佢兩加埋啫，就變成 Fe3O4。咁砌嘅 equation 咧咁砌法啫。Fe 遇到 oxygen O2 變成 Fe3O4。咁 O2 啦、O4 啦，乘翻俾翻個2佢啦，俾翻個3佢啦，咁砌法嘅啫。OK。跟住留意啦，等大家睇埋先，好繼續，跟住啦，嗱，留意隻顏色啦 ，iron 2係綠色 ，iron 3係黃色。不過因為呢一樣嘢係唔溶起水嘅，所以今次係唔跟我哋以前講嘅 coloured iron 嗰集表㗎啦，係唔跟 coloured iron 嗰個表嘅。所以你見到啦 ，Fe 即係呢個 Fe3O4咧係黑色嘅，係黑色㗎，得唔得？呢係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亦都發生喺呢個 copper 嗰度，樓下嗰張 slide 啫。copper 遇到 oxygen 嘅時候變成 copper 2 oxide， 變成 copper 2 oxide。咁 copper 2 oxide 咧 CuO， 雖然 copper 平時話溶落水藍色。但係因為呢一個時候係冇水㗎，冇水，所以咁嘅時候就唔會出到藍色啦，依然係黑色嘅。跟住之後就去到最後嗰個啦，就係第25張 slide， 即係第5頁啦。第5頁去到咩咧？就係 mercury 遇到 oxygen 嘅時候會變 mercury 2 oxide。mercury 2咧呢隻 iron 本身係冇色㗎，但係如果遇到 mercury 2 oxide 咧，今次係紅色嘅，係紅色㗎。你聽完之後可能會唔明點解今次啲 solid 嘅顏色嘅 oxidation 通常會發生喺 MC 度，唔係發生喺 long pad 度咧？因為講真啦，實在太易撞啦！你諗下黑色都有幾隻，係咪先？所以通常佢唔會特登問你邊隻打邊隻嘅，係啦，俾定個定心丸你先啫。OK， 當搞掂咗第25張 slide 之後咧，我哋就去到第3隻 equation 就係 metal 同 water 或者 metal 同 steam 嘅 reaction 啦。留意 metal 同 water 之間嘅 reaction 或者 metal 同 steam 之間嘅 reaction 出嘅 products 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大概睇睇先啦，睇翻先啦，就話 water 如果遇到 metal 嘅話，即係第26張 slide， 留意出嘅出 hydrogen 之餘，仲出 metal hydroxide 嘅，係啦 ，metal hydroxide 唔好再錯啦，有人將 metal hydroxide 嘅 metal
OK。好啦，嗱，我暫時唔講住啲 observation 先，一陣會翻返去嘅。我順便講就係想講嚟30張 slide，就話俾你知道 metal 如果同 steam 嘅話咧，就再唔係出 metal hydroxide 㗎啦，出 metal oxide 嘅，得唔得？出 metal oxide 加 hydrogen 㗎。千祈唔好搞呢兩個啊！掂凍水嘅時候就出 metal hydroxide， 但係掂 steam 嘅時候係出 oxide 嘅啫，得唔得？ OK， 好，我哋跟住翻去啲 observations 度啦，翻去第27張 slide 嗰度啦。potassium 啦、sodium 啦，呢兩個咧係出名多 observations 嘅。咁我呢一度揀兩個，希望大家記得啦。第一件事就係 potassium， 如果遇到呢個水嘅時候會溶咗㗎，真係 melt 咗嘅，跟住會慢慢 dissolve 同埋會喐嘅。咁呢度3個你試下揀啦，係啦，同埋佢係會燒着嘅，係啦。 燒着嘅時候會出 lilac flame colour 啦，依然係 lilac 啦。OK， 好，第二隻就係 sodium 啦。sodium 如果遇到水嘅時候，都係會溶啦，會 melt 啦，會溶咗落水啦 ，dissolve 啦，同埋依然係會喐嘅。所以你見到佢個 observation 其實同呢個 potassium 有啲似㗎，唯一唔同嘅只係個 flame colour 嘅啫，係 golden yellow flame 嘅，得唔得？同啱啱 遇到 oxygen 嘅 reaction 差唔多，跟住啦就到第3個啦 calcium 啦。留意 calcium 咧，因為佢同水嚟比較 ，calcium 嘅 density 係重過水㗎，所以咁嘅時候佢唔會浮面㗎啦，佢唔會浮面，即係你唔會見到佢喐㗎啦，你會見到佢會慢慢溶嘅 dissolve 咗，但係因為佢係唔會掂水面，即係佢係沉落水底嘅，所以咁嘅時候你唔可能喺水入邊見到有 brick red 嘅 flame colour 㗎啦，係唔可能有 flame colour 嘅，純粹會見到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出嚟嘅啫，得唔得？因為有 hydrogen 啊嘛 ，hydrogen 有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啦。OK， 嗱順便講埋啦，你會見到我點解呢一個 calcium 我會講 colourless gas bubbles， 但係剩翻嘅 potassium 同 sodium 我係特登冇講到咧，因為講真啦。 potassium 同 sodium 喺水面㗎嘛，喺水面你點可能會見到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再湧上去咧？係冇可能啊嘛呢件事，所以你見到啦 ，potassium 同 sodium 咧喺我哋呢一個年代咧係唔接受有 colourless gas bubbles 㗎啦。但係如果你睇舊嘅 marking 嘅話，例如9091嘅時候，你係會見呢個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呢個 marking 嘅，但係而家唔受㗎啦。OK， 好，繼續。好啦，跟住啦。 埋尾，好，繼續，跟住就去到 magnesium 啦。嗱 magnesium 嗰度咧有一個位書咧就寫得好特別㗎，就話steam 呢個 magnesium 咧同 cold water 冇 reaction， 但係同 hot water 有 reaction。咁同 steam 當然都有啦咁樣啊。咁如果你唔記得 magnesium 係同 cold water 或者同 hot water 有 reaction 咧，就忘記佢啦。原因 正常一個人做實驗係唔會特登煲一堆嘅熱水出嚟去俾人做 reaction 㗎，所以你就唔記得嗰度係冇所謂嘅。但係你一定要記得就係 magnesium 同 steam 係有 reaction 嘅，出 metal oxide 加 hydrogen 咁得。咁好啦，跟住我會繼續掃埋落去嘅，你會見到就係去到之後 aluminium 都係咁做法啦 ，aluminium 兼 steam 都係出 aluminium oxide 加 hydrogen， 繼續變。好啦。 呢個 reaction 係去到 Fe iron 嘅啫 ，lead 都冇嘢睇㗎啦。你見到就係話 iron 遇到 steam 嘅時候出嘅 oxide 又係嗰樣嘢啦 ，iron 出嘅 oxide 又係出 iron 2,3 oxide 嘅 Fe3O4， 得唔得？都係出 Fe3O4， 並唔係出 FeO， 亦都唔係出 Fe2O3㗎。留意呢個位 ，OK， 好，差唔多啦。嗱。 去到呢一度，你會覺得好奇怪，咦？點解 magnesium、aluminium 呢一紮嘢我特登都唔講佢嘅 oxidation 咧？因為好簡單，呢、個 reaction 個 oxidation 其實係非常之難睇㗎。metal 本身係 silvery 銀地色嘅，當你鋪咗一層 steam 上去 ，steam 照計係白地色㗎啦，水蒸氣係白地色㗎嘛。你放出嚟嗰個 solid 係灰色㗎，銀色變灰色，你點睇啫？所以咁嘅時候，呢個 oxidation 係非常之唔明顯嘅，亦都唔會有人特登問你點樣由 silver 變 grey 㗎啦，得唔得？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所以你見到我上 oxidation 嘅時候，我只係強調頭3隻嘅啫。OK， 就係咁啦，有問題 ？OK 嘛？
好，跟住就到第四隻嘅 reaction 啦。第四種嘅 reaction 就去到 potassium 至到 lead 嘅 reaction 啦。嗱，好啦 ，potassium 至到 lead 同 acid 之間嘅 reaction， 嗱，通常我哋講 potassium 同埋 sodium 咧，我哋通常都會講係唔做呢個實驗嘅，得唔得？我哋話唔做呢個實驗，原因因為呢個 reaction 係 react exclusively 啦，因為大家知嘅。嗱，但係有時咧，大家會見到可能啦，可能如果有人同你講有個實驗係咁嘅話，假設嗱，我純粹舉個例啫。我純粹想呼應翻呢一版，我用個好簡單嘅例子，就話假設加兩隻 metal， 一隻叫 metal X， 一隻叫 metal Y。metal X 掂到 HCl， 即係掂到 acid 嘅時候係 no reaction 嘅 ，no reaction。而 Y 講得明就話唔準，即係 not attempted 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呢個 reaction 係不適宜進行，係唔準進行㗎。嗱 ，no reaction 同埋唔準進行係唔同㗎。一個係掂咗落去之後係輸咗冇嘢睇，一個就係唔準擺落去，得唔得？唔準擺落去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我感受到擺落去應該係揦嘢地快㗎啦，得唔得？所以咁嘅時候 not attempted 嗰隻即係咩意思咧？就同 no reaction 唔同㗎，即係話呢一隻 reaction 應該係即係呢個 reaction 應該係一個好 vigorous 嘅 reaction 嚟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俾你知道佢呢隻 metal Y 應該係好 reactive 㗎啦。斷估都應該係佢兩隻是哪一隻㗎啦？得唔得？係得呢兩隻先講到明係 not attempted 㗎啫。好，得唔得？搞掂嘛？好，繼續，跟住你會見到啦。過咗呢一度之後，過咗 not attempted 之後啦，跟住正常嘅嘢出翻嚟啦，就係遇翻呢個 calcium 對落嘅嘢。calcium 遇到 hydrochloric acid 嘅時候出翻 metal chloride 再加 hydrogen 嘅，依然係呢條嘅 general equation，希望大家記得 metal 遇到 hydrochloric acid 變成 metal chloride 再加 hydrogen 嘅。而呢一類嘅 reaction 咧，基本上佢哋嘅 observation 咧都相對地係 general 㗎，大家都係會出 hydrogen 啊嘛，即係 colorless gas bubbles 出現啦。第二件事，你隻 metal 會變成 AQ 㗎，會係有 metal resource 嘅，係啦 metal resource 嘅兩條嘅 observation 基本上係通行咁滯㗎啦，基本上咋啊，係啦。嗱點解我話基本上咋下咧？因為仲有一隻係一定唔得㗎，就係 lead 啦。嗱，暫時飛一飛去第36張 slide 啦，第36張 slide。你見到就係 lead 係唯一一隻嘅 exceptional case 嚟嘅，因為 lead 嘅 lead-2 chloride 係唔容許死嘅，唔容起水，係 insoluble in water。所以咁嘅時候，你見到啦，佢係，所以咁嘅時候個 observation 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個 colorless gas bubble 咧就會 form for a short time， 跟住個 reaction 就會好快 stop 咗㗎啦，好快會停咗㗎啦，因為 lead-2 chloride 唔容許水，咩意思啊？即係咁，假設呢個叫 lead-2 chloride form咗一個扁檔，咁即係話個面嗰陣咧就會俾 lead-2 chloride 包住咗，而 lead 咧就會個 lead 個表面就唔能夠再掂住 acid 做 reaction 啦，得唔得？所以咁嘅時候真係廢咗啦，冇嘢睇㗎啦。OK， 好。其他嘅嘢基本上差唔多，例如 aluminium 啊、鋅啊嗰類咧，都係遇到 acid， 即係遇到 hydrochloric acid 會出翻呢個佢嘅 respective 嘅 chloride。我想強調翻嘅就去翻第35張 slide 度啦。35
35張 style 就 iron 嗰個啦。好啦，等大家寫埋先。當 iron 遇到 hydrochloric acid 嘅時候，留意啦 ，iron 遇到 hydrochloric acid，今次係出 iron 2 chloride 嘅啫，唔會再出 iron 2 3㗎啦，得唔得？唔會再出 iron 2 3，今次係正常翻點樣 iron 2 chloride，但係留意啊，唔係亂揀㗎，佢不能夠留意係不能夠變成 iron 3 chloride 嘅喺呢個情況之下。iron 3 chloride 只會得一個情況出現嘅啫 ，redox 嘅時候先會出現到㗎。正常普通咁頹嘅 action 係冇可能做到 iron 3 chloride 㗎，得唔得 ？OK， 大家留意個位喎，出 iron 2 chloride 嘅啫，遇到嘅都係出 hydrogen 啦。OK， 由於呢個 iron 2 chloride，iron 2今次用起水啦，所以咁嘅時候呢堆 solution 咧係綠色嘅，所以就多一個 oxidation 就係話，除咗 metal dissolve colorless gas bubble evolve 之外，仲多一個就係會出一個 green solution 嘅，得唔得？繼續，跟住好繼續喎。跟住我哋會講嘅就係去到 metal 遇到，依然係遇到 acid， 不過今次遇到 sulfuric acid 啦。遇到 sulfuric acid 嘅玩法差唔多嘅啫，都係 potassium 去到 lead， 而 potassium 同埋 sodium 咧依然係 react explosively 嘅，所以啲人都係話 not attempted 就係咁嘅意思啦。好，但係今次有少少唔同嘅就係話嗱，當然啦，第一件事佢有好多都係同啱啱一樣㗎，包括佢哋嘅 general 個 oxidation 基本上一樣㗎，依然係 metal dissolve 啦，依然係 colorless gas bubble evolve 啦，同埋呢個 iron 啦，即係第38張 slide 啦 ，iron 遇到 sulfuric acid 咧，依然係出 iron 2 sulfate 嘅啫，唔會出咩 iron 2 3㗎啦，又係呢個問題，得唔得？又係出 iron 2嘅啫，冇㗎啦。同樣地 ，iron 2 sulfate 出咗嚟嘅時候都係 green solution 嘅，所以就加多一個 oxidation 啫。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隔離嗰張 slide 啦，第39張 slide， 第39張 slide。第39張 slide 做乜咧？就話俾你知道，今次唔溶起水嘅並唔係淨得 lead 啦，除咗 lead 2 sulfate 係唔溶起水之外，仲有第二隻就係 calcium 啦。calcium 見到 sulfuric acid 出 calcium sulfate 咧，都係出名唔溶起水㗎。所以咁嘅時候，你見到佢個 oxidation 都唔係就咁 colorless gas bubble 就算到啦。OK， 就係咁，就係都係 colorless gas bubble 出咗一輪之後咧，個 reaction 都係會停㗎啦。OK。就係咁，嗱4隻嘅 reaction 都講咗啦，剩翻最後一隻啫，就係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啦。嗱，點為之叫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好多人都記得啊 ，metal 遇到 metal iron 咯，咁樣係啦，跟住就亂嚟㗎啦。留意唔係㗎，就係話要係 more reactive 嘅 metal atom， 即係第40張 slide， 第40張 slide，more reactive metal atom 遇到一個 less reactive metal iron， 調位啦，就變成 less reactive metal atom 再加 more reactive metal iron 嘅，得唔得？唔準調轉，有啲人成日記得啊 less reactive 嘅 atom 遇到 more reactive iron 咧係冇嘢睇嘅。咁好啦，點解咧？其實有少少解釋嘅，就去到第41張 slide 啦。嗱，如果難啃嘅話，你想有啲嘢明下嘅，就睇第41張 slide 啦。做咩咧？就話 more reactive metal 咧，即係你諗下 metal reactivity series 高嗰啲啦，就相對地中意揼電子㗎，相對地中意揼電子。如果係 less reactive metal 咧，就相對地唔中意揼電子嘅，相對地唔中意揼電子，即係第二點啦。但係如果係 less reactive metal iron 嘅話咧，即係例如呢個 silver 正嘅話咧，做咩咧？因為 silver 正係好想變翻 stable 嘅 Ag， 即係好想變翻做 silver， 咁所以咁嘅時候佢就好想吸電子啦，好想吸電子。所以咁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啦，一個肯放，一個肯收，所以咁嘅時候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就可以進行到啦。就由呢個例如呢個42張 slide 啦，鋅遇到 silver 就變成鋅二正加2粒 silver 就係咁嘅意思啦。鋅中意揼電子 ，silver 中意收電子，所以就變成鋅二正同埋呢個 silver 啦。但係調翻轉就冇可能㗎啦，鋅二正已經唔能夠再放，即係鋅二正係唔中意收電子嘅。
Silver 亦都唔想放電子俾你，所以咁嘅時候就冇嘢睇㗎啦。得唔得？嗱，5種嘅 reaction 都講完啦，5種嘅 reaction 都講完。但係呢5種 reaction， 嗱當然啦，你記得好好啦，你記得絕對係好好㗎。你咁樣應該係完成到關於 metal part A 嘅 reaction 㗎，即係純粹叫你除寫 equation，OK 嘅，已經做得 OK 㗎啦。但係更加緊要就係話，憑住呢5隻嘅 reaction， 你仲有冇啲嘢可以 determine 到咧？係啦，有啲嘢可以推論到出嚟嘅係乜嘢咧？就去到第43張 slide 啦，就係希望你做到嘅就係可以 predict 埋個 metal reactivity， 希望你知道個 metal reactivity 邊個勁啲，邊個渣啲，希望你知道呢樣嘢。嗱睇睇咯噃，43張 slide 你會見到有唔同嘅 criteria 嘅，希望大家知道啦。第一個 point， 希望大家知就話。如果個 metal 留意啊 ，metal 個 reaction rate 係越快嘅話咧，就應該係越 reactive 嘅。咁希望大家認一認啲字啦。咁斷估二大家英文前應該唔會識分嘅。咁 explosive 而家最勁啦 ，vigorously 擺明係冇，即係都係勁㗎啦。不過一定冇 explosive 咁勁嘅。moderate 係中間啦 ，slowly 係慢啦，冇 reaction 就梗係最渣啦。OK 識睇啦呢5粒字。好。跟住第二個啦，留意第二個係個 method of extraction 越易嘅話，嗱留意啊 method of extraction 即係講緊咩咧？即係 metal compound 變翻做 metal 嗰個啊 ，metal compound 變翻做 metal。如果隻 metal compound 係越易 extract 嘅，例如 heating alone 已經係 extract 到嘅，咁即係擺明嗰隻 metal compound 都應該唔 stable 啦，即係本身嗰隻 metal 應該係好唔 reactive 啦，得唔得？調翻轉，如果要靠電解，即係 electrolysis of molten ore 先搞掂嘅話，即係話佢需要好多 energy 㗎嘛，即係話本身嘅 compound 應該係好 stable 㗎啦。調翻轉隻 metal atom 應該係非常之 reactive 嘅，就係咁樣分法啫。OK， 所以你見到啦，越易 extract 嘅應該係越唔 reactive 嘅。好，第3個 point 就係話，如果個 year of discovery， 即係個發現嘅年份係越早嘅。係啦，越早嘅咁，希望大家認一認啲字啦。A.D. 同 B.C. 就係公元前啊嘛 ，A.D. 係公元後啊嘛。如果公元前已經發現咗嘅，即係擺明嗰樣嘢係非常之唔 reactive， 項一項佢都玩，即係項一項都出到嚟㗎啦。咁呢啲擺明係 less reactive 啦。但係如果要例如 sodium 嗰啲要電解，電係好後先發現到㗎嘛，所以咁嘅時候呢啲係非常之 reactive 㗎啦，得唔得？好，跟住之後啦，去到依然係 metal reactivity， 跟住我哋會講嘅就開始講啲 reaction 啦。如果係唔識得同 oxygen 做 reaction 嘅話，唔識得同 oxygen 做 reaction 嘅，好打極有限嘅啫，基本上一定係 silver 對落㗎啦。因為連 mercury 都有 reaction， 如果唔可以同 oxygen 做 reaction 嘅，只可以 silver 或者 gold 㗎啫嘛。咁所以咁嘅時候，你就知道唔識得同 oxygen 做 reaction 嘅，應該係非常之㗎啦，非常之唔 reactive。OK， 好，第二件事，識得同 water 做 reaction 嘅，留意係凍水啊，即係同 cold water 做 reaction 嘅，冇乜邊幾隻嘅啫 ，potassium、sodium 同埋 calcium 嘅啫。即係如果識同 water 做 reaction 嘅，佢應該係非常之 reactive 㗎啦。OK， 嗱你見到我去呢一度咧講嘅全部都係講啲好極限嘅東西㗎，全部都係講啲極限嘢，令到你知發生咩事，係啦。好，即係呢啲係用嚟 indicate 到佢嗰樣嘢嘅 reactivity 究竟有幾強啦，或者幾弱嘅啫，即係幾強或者幾弱啦。好，跟住如果唔識得同 water 或者 steam 做 reaction， 嗱 steam 最低已經去到 lead 㗎啦 ，lead 都冇嘅話就即係去到 lead 冇啦 ，lead 冇，跟住 copper 嗰啲都冇啦，咁斷估 lead 啊 copper 嗰啲都唔係 reactive 嘅東西㗎啦，唔識得同水或者唔識得同 steam 做 reaction， 反正唔 reactive 㗎啦。OK。唔識得同 acid 做 reaction， 嗱 acid 有邊個可以同 acid 做 reaction 啊 ？potassium 可以去到去 lead 都係嘅，但係 copper、mercury、silver 都係唔識嘅，所以咁嘅時候唔識得同 acid 做 reaction 應該都係唔 reactive 嘅。OK， 好啦，最後一個啦，就係如果人同你講話 A 可以 displace 到一個 metal ion 嘅話，咁即係代表 A 係 more reactive than 嗰隻 metal ion 嘅。收唔收到 ？OK， 好嗱，呢度5
隻 reaction， 之前都同你講過啦。呢一課基本上我想講嘅就係想講翻啲 equation 嘅啫。咁啲 equation 唔係都唔會叫 set E 啦，係啦，咁嘅意思嘅真係有意思㗎。好啦，咁樣呢度完咗之後，跟住我哋下一次會完咗 correlation method 佢㗎啦。下一次會完埋新生，唔係我哋今日會死㗎。咁好啦，咁下次我哋就會講埋呢一度，同埋下次會有 MC 同學區派㗎啦，係啦，就係咁，搞掂 ，OK，完。